風騷嘅 podcast 第二集啦。咁咧，我哋呢個風騷唔抹罪咧係不定期嘅。咁主要咧就係、通常咧 K 波我哋講得太興起咧，就忍唔住咧就要繼續延伸落去噶啦。所以咧，如果上次有留意我哋 K 波小氣聽嘅聽眾咧，就知道我哋上次嘅特別嘉賓就係黃妍啦。啊！大笨耶！蛋王賢，因為上次太興奮啦，尤其是被呢個糾察員去捉我講粗口，佢都十分咁。其實 K 波上一集咧就講起歌詞即文學同埋唔同文本改編嘅歌詞啦。咁要數翻去廣東歌詞嘅緣由咧，咁就可以去到楚辭咁遠嘅，即係開始有音樂性嘅一啲詩詞啦。咁所以我哋上次都提咗後嚟廣東歌裏面有一啲文本改編嘅作品啦，譬如黛玉笑料啦，心的全部啦，同埋黃妍咧都講咗好多佢喜歡嘅方文山啊，作為呢個好多人做文學研究嘅詞人嘅一個佢嗰個創作嘅轉捩點啊。咁明歌詞嗰個多變喎，同埋個創意啊。之前除咗講緊話可能佢可以數到去楚辭咁，但係其實譬如而家Taylor Swift 嘅歌詞又會有一啲大學嘅 summer course 去研究啦，咁樣跟住李嬸咧今日會講一講梁祝啊，係經過好多年嘅演化啊嘛，即係由粵劇去到電視劇，去到何韻詩亦都做咗一個歌劇，有一連串嘅廣東歌嘅出品啊咁。大家好，我係李嬸，係啦。喂，點解我哋無啦啦會講到呢個事情咧？其實係因為我哋一開頭傾嗰個講歌詞改編嘅時候咧，其實我發現咗咧就好有趣嘅。嗰個歌應該話原本有啲文學嘅作品，然之後咧佢出現咗之後咧，其實大家會有感想噶嘛。跟住輾轉有感想之後咧，我哋就慢慢改編成好多唔同嘅媒介啦。咁歌詞係其中一種啦。咁但係咧喺呢一個過程入邊咧，喺我哋發現呢個過程入邊咧，我係唔小心揾到呢個問題，揾到呢一個議題出嚟啊！就係咧，我哋嗱，你諗下我哋嗰個年代啊嚇，我已經直接將呢一個年齡拋開啦，就係其實大家記唔記得咧？大約十幾年前嘅時候咧，何韻詩咪同埋阿周國賢同埋梁祖堯咪做咗一個舞台嘅叫《梁祝下世傳奇》嘅，大家應該都嗯，有聽過呢個啦。咁呀，就係啦，咁呢個大家都仲有記憶，我幫大家回翻去呢個2000年代嘅時候先。咁好啦，我哋好多人咧聽梁祝咧，本身都會係由呢一個位開始，我知道有咁嘅嘢，甚至乎頭先咧阿黃樂怡講起話自己細個睇過一個亞視嘅梁祝啦，係啊，係咩梁小梁小冰。冰嘅梁祝噶，係我估我哋大部分人都即係我哋呢啲90後都係睇下，因為我哋係同一個年代。係啊，中午嘅時候亞視亦都有重播嘅。冇錯，就係嗰啲即係嗰啲咧，study leave 嘅時候冇嘢做，跟住你就會開始勁喺度睇嗰啲翻播又翻播嘅劇集。Anyway，咁呢一個梁祝咧，其實梁祝呢一個故事咧，首先咧我要講一樣嘢就係，好多人都以為咧故仔係真，其實咧故仔係虛構嘅，因為故仔係係假嘅，其實由係頭到尾都係四大民間傳說之一啊嘛。佢係傳說，佢真係一個傳說嚟嘅咋，佢並冇梁山伯同祝英台呢兩個人嘅，可能我諗有啲現實嘅事情借鏡嘅，但係佢本身係一個劇嚟嘅。咁點嗯，解佢無啦啦講起呢一個咧？我就發現咗咧，好多歌詞嘅作品入邊咧，其實經常入邊都會用呢一樣嘢嚟做，即係每隔一段時間咧，久唔久就會出一啲歌啊，係會用翻梁山伯祝英台呢一個題材去講嘅喎，係久唔久就會出一出嘅喎。咁跟住我就嗯，一查之下咧，我就發覺翻到去，原來一開頭呢一個出處咧係1906年嘅時候出現，即係講緊係100年前有多。係咁點解佢個點樣咧？原來佢一開頭嘅時候咧，係原來我想首先講有個地方叫肇慶啦，即係唔係廣州嗰個肇慶啦，係浙江嗰個肇慶啦，即係佢講佢個音一樣，寫法唔同。喺嗰度咧，原來有啲劇，有啲雜劇，就佢哋好原來當時咧係好興有一樣嘢叫做
地講古咁樣啦，好似叫做，就係喺個啊，農村嗰度咧，就會有啲人結婚咧，咁我哋咁你結婚好無聊冇嘢搞啊嘛，咁啊請啲人翻嚟做戲啦。咁佢哋一開頭嘅時候咧，未係做戲嘅，就係請一個講古佬翻嚟講古仔。咁你就幻想下嗰個周星馳咩嗰個老古頭咁喺度講嘢咁樣啦。咁我哋其中一個古仔就係嗰個古仔原本就係又叫梁山伯同祝英台咁簡單嘅啫。咁佢又講古仔，講古仔咧，就變成咗做劇啦。咁啊，佢哋嗰啲小戲班咧，就會不斷係咁巡迴去做啦。咁啊，慢慢咧喺呢一個浙江一帶咧，佢開始紅啦。後嚟去到咧，因為上海人咧，佢哋開始有接觸呢啲雜劇啦。咁佢係喺上海爆紅嘅。我講緊呢個仲係嗰啲1910幾年、1920幾年嘅年代嚟嘅。嗯咁好啦，呢個原本喺喺呢一啲叫做上海啦，呢啲地方流傳嘅一啲劇目，點解到最後會突然間會進入咗個流行文化咧？咁我哋會多得一樣嘢咧，就係叫做黃梅調啦。原來咧，其實以前啲啊，編劇，因為以前啲編劇咧，佢哋寫劇咧，其實佢哋邊有咁多創作啊，都係抄嚟抄去嘅啫。佢哋就會攞一啲其他嘅劇目。咁啊當時好賣得，咁佢就變咗我哋一開頭第一個所進入呢個流行文化嘅改編咧，就係黃梅調啊，就係黃梅調。黃梅調咧就係講緊有一個人叫凌波姐姐啦，跟住另一個我唔嗯記得咗啦，就係凌波姐姐就佢真係就係做梁山伯與祝英台，然之後佢好長嘅，以前嗰啲粵劇嗰啲歌咧，佢哋一隻歌係九個字啊嘛，即係佢成個劇做晒成個劇係做晒有而十幾廿，家隻歌九個字死㗎，每一隻歌係九個字咯。係啊。點記啊？好難記嘅喎，好犀利咁祝英喎。台唔係啦，佢播，係 musical 嚟噶嘛，其實佢根本成個都係 musical 嚟噶嘛，佢個故事。咁好啦，我呢樣嘢太遙遠，我哋即刻飛咗好啦。好啦，我哋數下究竟有啲乜嘢，究竟有啲乜嘢歌入邊係有用到梁祝嘅咧？嗱，我之前數過啦，有化蝶啦，化蝶 嚇，嗯，exactly 就係講梁祝，exactly 就係因為梁祝下世傳奇而飛出嚟噶啦。勞斯但係其實萊斯啊，斯萊斯就係都係因為都係因為呢個舞台劇而衍生出嚟嘅產品啦。佢嗯係嗯，點講啦？其實嗰啲似同人誌嘅，佢係跟住呢個故事，然之後再改編出嚟噶嘛。其實再嗯，推翻再之前咧，上一個10年啫，你哋兩個睇嗰個少年梁祝啊，啊，你哋兩個你哋兩個睇嗰個梁小冰同埋小豬做嗰個梁祝啦。跟住就嗯，係、跟住我再睇嘅再上一個梁祝咧，就係講緊係吳奇隆、楊采妮、徐克拍啊，嗰套梁祝啦。係，哦，嗰套翻拍，梁祝就哇！我就第一次睇啦，就係喊到 PK 啦，嗰個就完全完美地。我仲記得係徐錦江做個老豆咧，要逼阿楊采妮嫁，但係冇馬文才嗰個人嘅，佢好抽象嘅一個人咁咯，唔存在。嗯，Anyway，佢總之咧變晒，佢每次變親一個佢由黃梅調啦，跟住佢變咗粵劇啦，跟住佢又變個電影啦，之後變個你哋所講嘅電視劇啦，佢好似有冇變卡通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冇變卡通。但係佢中間有啲咩歌裏邊，我話佢牽涉咗好多咧，就係咧其實佢變咗黃梅調嘅時候，咪話佢變咗十幾隻歌，但係每隻歌有9個字咁長嘅。入邊其中有嗯，一個好出名嘅歌曲目咧，就叫《十八相送》啦，係啦，哦，嗯，《十八相送》咧就係喺我哋聽嗰個版本咧就係 Shy 個版本嚟嘅，係啊，就係佢哋講一樣嘢就係同18歲有關啦。但係 from the very beginning 嘅時候咧，《十八相送》其實係講話梁山伯與祝英台佢哋要行18里路啦，因為佢有一個場景咧，就係話佢哋要送別對方啦，但係佢呢度都好唔捨得。於是佢哋兩個咧就一度行入個竹林度行咗18里路咯。咁佢就因嗯為太過唔捨得啦嘛，佢就亦都係喺嗰場戲入邊咧，阿祝英台就表達咗你一定要嚟搶親啊！我唔會嫁俾馬嗯文才嘅，就係喺呢一段入邊。咁但係嗰個你又發覺嗰個歌詞改編好有趣，就係佢哋原本講嘅就係行過呢個18里路嘅再見啦。咁但係喺呢一個歌詞改編嘅時候咧，其實有時冇關係嘅，佢只不過純粹攞咗食咗個字，因為嗯，十八相送已經係講18歲啦嘛，佢就唔係講18里路啦嘛。咁然後後嚟咧，佢又有另外咧，就係有時會一路一路咁樣改編落去嘅喎。
梁祝嘅《黃梅調》入邊咧，其中有一首，佢嗰十幾首曲入邊咧，其中有一隻叫《三百林鐘》啦。佢入邊有一句歌詞咧，係有一段歌詞叫做類似簾外雨，點滴到天明。跟住仲有一句就係空房冷冰冰，山伯孤零零咁樣啦。呢八句四句歌詞咧，係擺咗落去劉德華有一隻歌叫做《繼續談情》入邊嘅。嗯，即係話咧，其實咧好得意喎。原來咧改編嗰啲嘢咧，其實佢唔係一下，佢唔係淨係一下翻嚟，佢可以一路係咁跳，一路係咁跳。你生啲新嘢出嚟咧，下一個人咧就會攞住嗰啲嘢咧，又再轉化做另外一件事。呢一個其實係相當有趣。呢個喺我哋接下來咧，跟住我哋會講其他嘅改編嘅時候咧，係經常出現嘅現象嚟嘅。咁呢個就係關於梁祝嘅。呢個橫跨咗，即係佢其實諗下佢入誕生嘅時候係1906年，講緊係差唔多超過100年，佢都喺個流行文化嗰度持續咁樣出現。而呢一個咧就係淨係喺香港嘅流行文化入邊，佢起碼橫跨咗超過60年，係非常我覺得勁之犀利。嘅位係，即係佢係一個現象啦，同埋佢都可以一個借鑑係我哋點樣做流行歌咯。因為你哋話梁祝跟住轉咗做流行歌，你講譬如化蝶啊嗰啲，我哋係即刻知嘛，可能有聲響起噶嘛，完全喺個腦度。係啊，我突然間醒起，同埋佢係一個同人誌咁樣嘅方式去做咧。咁其實就同阿黃妍同埋我做即係由1Q84變咗4891嗯嗰個構，即係嗰個結構係如出一轍嘅喎。嗯，係，我亦都突冇錯。然間醒起嗰陣我哋做嗰隻專輯嘅時候咧，阿黃妍啲 fans 係真係睇翻嗰本書個先能嘅。多咗好多人買1Q84嗰套書去睇咯，同埋多咗好多人都睇書咯。係啊，因為咧我懷疑係因為流行歌佢始終嗰個音樂性嗰度咧係會令你 loopable，即係有少少係入耳啲啦，跟住或者甚至乎係洗腦式咁樣聽，咁係好親民嘅一件事咯。即係你譬如要一個好 layman 嘅人無啦啦間打開梁祝嘅歷史去睇，睇完佢未必記得。但係你嗯，叫佢聽首勞斯萊斯，再加上之後森美嘅森美用勞斯萊斯嚟整咗一個笑位去做一個封煙啊嘛，你知道唔知道嘅戀愛封煙，跟住哦，我知啊，阿勞斯希啊，我記得啦。冇錯，跟住就更加即係深入民心咯，即刻用翻啲文縐縐嘅詞語講先，即係我覺得係嗰個大眾力量去令到大家重新去體驗文學，其實並不是一啲咁嚴肅嘅事，其實好多情緒係共通嘅，所以佢可以不停演化喺唔同嘅文本裏邊咯。